角仔彎彎就家財百萬，以前一到過年啊，就家家戶戶都圍埋張台做角仔噶啦，食起身又香又甜又酥脆，隻隻都好似大家嘅荷包咁脹卜卜，真係滿滿嘅年味啊！咁角仔想要又香又脆呢，個皮嘅比例係好重要㗎。我呢度就1斤嘅低筋麵粉，啱啱好1包嘅，加2隻雞蛋，100克嘅豬油。咁豬油就係角仔鬆化嘅關鍵嚟㗎，千祈就唔少得嚇。仲有125克嘅啤酒，因為啤酒入邊嘅氣泡啊，可以令到佢炸出嚟層皮更加酥脆啊。而且啤酒呢就咪貪貴喎，越平嘅啤酒啊，佢對麵粉嘅發酵效果呢會更加好㗎。然後倒落去個油麵墊度，呢度我哋要注意啊，我哋唔可以好似平時搓麵粉咁去搓佢㗎，要好似我咁樣要撳壓摺疊嘅方式咁去搓呢個麵團。因為如果好似搓麵粉咁去搓佢嘅話呢，咁佢就好容易會起筋，炸出嚟佢就唔鬆化㗎啦。就係將個麵團撳壓到咁樣成團嘅狀態就得㗎啦。但係依家呢，佢會比較緊實，冇咁容易推開㗎。我哋就要用張保鮮膜封佢身，佢鬆弛半個鐘頭。趁呢個時間，我哋就可以嚟準備下啲餡料啦。1碗仔炒香嘅花生碎，炒香嘅黑芝麻同埋白芝麻，半碗仔嘅白砂糖，加啲椰蓉啦，食起身會香好多，而且冇咁膩啊！哇，真係又香又甜啊！以前阿媽喺度包角仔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喺隔離偷食呢個餡料㗎啦。一聞到啊，就好似翻到去細蚊仔嗰陣咁啦。鬆弛好嘅麵團輕輕咁搓兩下，佢就會變到好光滑噶啦。跟住用個擀麵將佢攤平攤薄，先咁樣撳一撳佢，咁樣比較容易攤薄噶。我哋就盡量將個厚度攤得均勻啲，咁樣整出嚟啲餅皮咧就唔會話有啲厚有啲薄咁樣啦。攤到大概1毫米咁嘅厚度就 OK 噶啦。以前細蚊仔嘅時候啊，阿媽咧佢係用嗰種手電筒嗰個蓋嚟吸帽噶。你哋有冇人試過啊？依家想揾翻嗰種手電筒都難啊。咁我哋用呢種杯嚟吸帽就 OK 啦。兩個印之間咧，我哋就黐埋少少，咁就唔會咁浪費啦。剩低呢啲邊角料咧，我哋可以重複啱先個步驟，咁就唔使怕浪費啦。包角仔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喺一邊咁樣捏實佢。佢呢度就好似個兜兜咁，可以兜住啲餡料，唔會流出嚟啦。餡料我哋就盡量放多啲，寓意盤滿缽滿啊嘛。然後咧就一邊收口，一邊將啲餡料咁樣撳實佢，咁樣包出嚟啊，就脹卜卜噶啦。跟住我哋用個2個手指咁樣撳一撳佢，撳扁少少鎖邊嘅時候就會好睇好多噶啦。鎖邊就好簡單噶，用個手指公咁樣撳落去，多出嚟嘅地方我哋再咁樣撳落去，如此類推。咁樣鎖邊唔單止好睇啊，而且炸嘅時候咧冇咁容易漏啲餡出嚟噶。噔噔，1斤粉啊做咗成90個啊，又可以去落油鑊啦。5成油溫就可以落鑊炸啦，全程用個中細火慢慢炸，中途要多啲幫佢花面喎，等佢受熱均勻啲，咁樣上色就會更加靚仔啦。大概炸佢10分鐘左右，炸到個表面變到淺金黃色就可以撈出嚟噶啦。炸好之後，個個都好似大家個荷包咁脹卜卜噶，寓意新嘅1年荷包滿滿，福氣滿。